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我係林日欣，而我有本雜誌噶嘛，藝文青噶嘛，想唔做咯？完全唔做。你試下今日個主題唔係叫會80嘅，叫咩防止自殺協會，你揾我嚟可能都啱嘅，我就會同你分享我想自殺嘅經歷啦。試下好多次，好多喺旺角揸下車，迎頭有架紅色嘅跑車追上去啦，嗰個司機好識，我老母嚟喎，就係嗰下我老母啊，想擺戶口唔喐，唔係啊嘛？係好離譜㗎，我離譜㗎。有冇10位數字啊10位數字係幾多兄弟？10位數字幾多？我去嗰次睇曼聯，我係攞住拐杖去嘅。我落機啊，我喺巴黎，你知唔知點啊？繞開100幾人，有個人街到我去個閘口度。點解咁好啊？外國一定笑，大家笑硬啊！點解？你知咩事啊？因為巴黎殘奧啊，搞緊。佢以為我係香港選手啊！你明唔明？係真係咪笑到黐線先？咁啊，YY Lam 啦、Jaden 啦、林日欣啦，咁其實就係型號嘅創辦人啦，亦都係補習名師啦咁樣。嗱，因為你個人咧就好好嘅，我覺得。唔好咁講。我個人就好接嘅。係。你又相對上接啲嘅。我相對上比較接嘅，即係我嗰次喺嗰個朋友嗰個聚會嗰度認識咗你之後咧，互相知道對方都係曼聯嘅球迷。跟住呢個可唔可以冇公開啊？呢個剪咗，而家冇好想俾人知。呢個真係好慘啊！10幾年前我係好成日都同人講，唉，梗係曼聯球迷啦，冇問題啊。而家我想講，你係咩年份中意曼聯啊？我大學咯，因為我大學見證住佢贏啊！我記得我讀書好迷茫嗰陣時，即係唔知出嚟做咩嘛，畢業啊，做老師定係讀上去咧，即係仲 struggle 緊。咁我記得有場波就係佢突然佢輸緊嘅，即係90幾分鐘啦，總之派咗個靚仔，嗰陣時個靚仔叫馬哲達，我唔知即係要好舊嘅啦啊嘛，係啦。咁佢就轉身射咗球好靚嘅波就反勝。咁我記得我喺大學嘅 common area 即係睇緊呢場波，大家凌晨咁樣去尖叫。咁我開始覺得就係佢幾代表自己要做啲嘢啦，我有種精神寄託，所以先中意嘅，主要係即係中意嗰種唔好放棄，可以永遠反擊係啦嗰種精神。其實我都係10幾年前我真係我諗我同你都係好受曼聯嘅即係精神影響，唔係而家嗰隊，唔係而家嗰隊，而家嗰隊唔係嚟嘅，而家嗰隊唔關事嘅，而家嗰隊係啦斷開啊！我嚟講 OK，冇錯。咁因為我同你都係曼聯球迷，所以每逢咧曼聯有啲咩賽果係啦，你都會通知你。同我講啊，點啊？尋晚頂唔頂得住啊？咁樣係，咁所以慢慢開始，我同你開始有2句啦，傾多咗偈嘅，係，因為真係咁樣，係，你係過時過節啊嗰啲咧，全嗰啲問候係好窩心嘅，係咪因為你教中文嘅關係，所以咁注重呢啲嘢咧？我唔係咁嘅人嚟㗎，你講起呢樣嘢都幾好啊，係，我就係唔係嗰個人嚟，我唔中意做呢啲嘢㗎，就係我之前個老細咧就同咗阿 Ben Sir 係歐陽偉豪咧就講你有時間就同下呢個僆仔講嘢啦，佢乜咁，但係就唔係好識人情世故咯，都冇嚟我屋企拜年，好驚我翻到嚟就原來老人家咁 care 呢樣嘢嘅。係，你知唔知你呢樣嘢係影響咗我？唔係嘛，但我真係做得唔足㗎，你知唔知我每年咧衰到咧，我今年咁樣，今年好似有冇寄俾你，我都唔記得咗，即係我係有時記得，有時唔記得，即係可能有時係咯。我對你嘅印象已經係好禮貌喎，呢個人係。同埋佢真係記得我呢個朋友咯，我好開心嘅都。你好接啊，因為我好接，我超接。跟住你點解我話呢樣嘢你影響咗我咧？跟住咧，我係同陳強傾啦。你睇下，人哋幾好，佢真係記得我喎。係。咁我同陳強好多呢啲討論啦。跟住之後我就唔得，我都係咁做。即係我覺得臨尾都做咗，因為咁。我有咁做啊。而家都 keep 住做嘅。但我今年好似冇做。我都係。我係怕煩啊！我諗我最一路 keep 住有做咧，就係我大學老師。因為我覺得佢哋影響咗我好多。咁佢哋又真係好記得啊！即係變咗係佢哋都覺得好似係一定有，然後佢哋覺得點解你仲記得啊？即係佢會有呢啲 message，即係你譬如頭先你影響到你唔講我係唔會知。係，但係佢哋可能再老一代咧，60幾歲咧，佢哋好願意去分享啊！即係阿欣啊，咁啊佳智你仲記得啊？即係我有時都會覺得都幾 sweet。跟住到下年我係覺得好煩，好多繁文縟節啊，但係又覺得有啲老人家原來都幾在意，或者又未必係老人家，有啲人真係會在意咁，所以都 keep 住做咯。我有本雜誌噶嘛，藝文青噶嘛，想唔做咯，完全唔做。係啊，或者想轉 online 都好啦，總之就唔會有紙本啦咁樣。幾時決定㗎呢個？其實就未決定晒，但係當都9成9咁樣噶啦。我上要同你食飯，你話仲諗緊啊嘛？係啊，決定咗啦。即係如果有人覺得呢本雜誌冇咗，係林欣唔愛惜文化藝術嘅，我覺得佢講唔出呢句。哇，10年，我覺得冇1000萬都800萬掉落去。
真係真心，係1蚊都收唔翻，唔 expect 收到啲乜嘢。我覺得我盡咗可以做嘅嘢咯。咁但係冇可能永遠噶嘛。你以前攞個 market share， 就算同而家攞嘅 market share 一樣。你以前係8萬考生，個 pool 大幾多咧？真係諗下，補習業同以前唔同咗。咁我當然新聞亦都唔同咗啦。啲人會覺得，喂唔係喎，你而家做咗老細好似好啲，你更加要諗每一分錢擺喺邊度係啱啲。咁你仲1年仲用百幾萬去燒一本雜誌，咁你百幾萬點解你唔買1000架巴士啊？通街都係你哋成間型號噶咯喎，你生意額又會好啲，你點同其他 partner 交代？咁係喎，真係100萬去做樣嘢值唔值咧？咁啊，我唔知。我有時都諗，我嗰陣同佢哋開編輯會，第一個問題問咩啊？我哋攞呢100萬，我哋去一次旅行啊嘛，好過係咪做6本雜誌？但係冇人睇啦。好可惜，但係都要好現實啦。咁佢哋點答你咧？唔收去旅行啦，將啲錢分俾我先。即係舉個例子啊，即係意思都咁上下。咁幾精靈喎！但係佢哋有啲人真係有一團火噶嘛，佢哋真係中意文字，中意。你都中意㗎？我中意啊，但係10年啊，我都中意嘅其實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唔知點行落去啊！即係最慘係我揾唔到。如果我有個方法，我預計到，舉個例子，我3年後咧，政府原來會點樣谷呢樣嘢，我一定頂呢3年。你唔好3年，你同我講10年，我都會同你頂10年。以前我哋印萬幾本㗎，而家紙本你而家印3000本出街，可能臨尾收翻。以前係週刊嚟啊，以前係月，跟住雙月，而家係雙月，係嚟緊就變咗0咁樣咯。即係我諗過一個折衷方法，貴咯。但係我覺得咧係冇用嘅，即係你變貴咧係唔會令銷量增加。有少少你同我講我中咗毒藥，我中咗化骨綿掌，我慢慢死，定係我一嘢死，我就揀一嘢死啦，型啊嘛，10年，我覺得好無愧喎，即係我淨同我主編講話，不如咁啊，整個靚嘅場地，酒店都得，擺嚿10圍，請晒咁多年訪問過嘅 artist 明星、名人、演藝界、戲劇，全部人坐埋一齊。我話呢壇嘢你同我另外燒多50萬我都唔買，型嘅，我哋光榮啦，我哋完啦。即係今日就真係同大家 farewell 嘅啫。OK， 哇！我唔買啊。咁但係當然編輯有編輯嘅相啦，可能佢份工啦，直情最直接係咪先？咁即係呢個我以前咧冇可能。我記得我4-5年前嗰啲助手啊、同事已經喺度隔離，呢壇嘢交嚟做咩？即係嗰啲睇數嗰啲會計，呢壇嘢接咗。我話你唔好講呢嘢，理由咧唔使講，即係冇理由㗎。原因我咁老細中意咯，咁咪做咯。咁但係睇開咗啦。我覺得年紀令到自己睇開咗好多啦。你試下今日個主題唔係叫會80嘅，叫咩防止自殺協會，你揾我嚟可能都啱嘅。我就會同你分享我想自殺嘅經歷啦。即試下好多次，起碼3-4啊！比頭先你問我想結婚仲次數多啲。唔係啊嘛，一定。所以你咩時候啊？壓力大咯，辛苦咯，覺得即係做咗補習老師之後想自殺。一定係呢一行噶啦。有時壓力，有時係出邊啲説話，所有做嘢咯。你都係誇張嘅講法，你真係，即係我覺得冇咁多煩惱咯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係咁樣嘅，即係有啲衰。但係我覺得人咧，香港人係咁嘅。當你唔喺度嘅時候咧，你所有嘅嘢都變成好，真嘅。嗱，我唔知你覺唔覺？我覺得你試下，我唔 mind 嘅 touch wood，聽日林文就死咗，就我死咗，我肯定你網上面嗰陣時真係冇呢個良師益友啦。全部人即係我夠膽講啊，即係唔誇。我咁多年教過學生，幾十萬都有。如果俾我搞公祭，可能上香嘅都分分鐘過萬人。即係咁咯。我會覺得咁啊。即係有時你知人一做嘢負面，就會有呢種諗法㗎啦。咁你點處理啊？呢啲情緒？第二日冇事咯。第二日就一定冇事嘅，但係嗰下一定有咯。咁沉澱咁，我上堂唔可以咁嘅樣㗎嘛。係，我上堂總係要喂，各位同學上堂，即係咁樣咯。頭先你講你自殺係諗啫，其實你真係冇，咪諗唔到一個好乾脆嘅死法啊！曾經上網 search 過咯，去到呢個 stage 咯。OK， 係即係覺得喂唔係喎，燒炭同埋跳樓邊樣好睇啲啊？咁啊，即係去到呢啲位咯。有冇睇醫生啊？你冇睇。曾經有一段時間朋友覺得要我睇，係啊，你嘅跡象係要睇嘅。我話唔使啦，咁樣嗰啲咯。但係我自己嘅同事就冇 sense 到嘅，佢哋從來唔知。今日出咗街咪知咯，好啦。唔係即係知唔知啊？我可能會對你好啲嘅呢一兩日其實嗰個人係好善忘。係啊，所以我唔怪佢哋嘅，都證實。OK， 即係自己生命嚟噶嘛，係都係要自己搞掂自己。你理唔理財噶？
我唔係太識理財㗎。你問我過去嗰年賺幾多輸幾多唔知㗎。咁你啲錢去邊啊？而家擺邊啊？戶口咯。想擺戶口唔喐？係啊，唔知點㗎。唔係啊嘛？係好離譜㗎，我離譜㗎。有冇10位數字啊？10位數字係幾多兄弟？10位數字幾多？個十百千萬10萬百萬千萬億10億。冇。9位。9位應該有嘅。牛定中？哇，冇真係冇計，真係冇計， Okay. 真係冇計，真係冇計。我覺得我係呢幾年咧係冇乜賺錢嘅，我係使突晒。點解啊？你呢幾年冇賺錢？係我使得好多㗎，我請人，我會覺得即係是但啦。咁同啲同事去旅行，我哋啱啱嗰年去土耳其，使咗成球幾，我諗都有。即係我係呢啲嚟㗎。即係你用喺啲同事工作身上，即係咁我自己都會嘅。咁我買架車，我覺得中意嘅，我都會。即係我唔係好特登有條數去計啊！我揾個助手同我計，哇！我今年呢個月幾多錢？我使咗幾多錢？我阿媽好想我計嘅，但我話冇咯。你要計喎，其實嗱，我真係勸你要計喎。都係嘅。你識㗎啦，不過算啦。唔係我唔係好冇呢個時間啊！即係你要坐喺度喺度 mark 咯，可以嘅，但係我又冇乜咯。我覺得活在當下咯，咁你做嘢都開心嘅。OK， 多一仔啊嘛，係嘛？你買到俾自己最貴嘅嘢係咩啊？買過啊，就跑車咯，最貴㗎啦，咩幾百萬咯，林寶。仲有冇揸緊啊？擺喺度咯，冇時間揸。買咗唔揸？我以前好少講嘅，唔係即係其實我都冇講過。你呢個節目上面唯一一個講到呢樣嘢就係我從來都唔講車嘅。係，因為我唔講車咧，就費事俾人覺得你好炫富，係啦。咁我其實對上一次就係試當真。係。佢俾佢拍我屋企啊，係，即係個反應好大啦，即係我唔知點解個 noise 好大。咁我臨尾都話租嘅啫，即係嗰啲啦。我哋呢一行咧，好似俾人覺得你做教育係唔應該致富嘅，即外界有呢種諗法噶嘛，即係你春風化雨，你唔應該係賺大錢。咁所以以前我哋都好少去講呢樣嘢。以前就媽人哋點睇我哋，呼應翻我性格。但係而家我呢幾年我睇開咗啊，睇開咗係咩咧？就係如果我同個學生講你俾心機讀書啦，阿 Sir 你都係2萬蚊一個月啦。我俾心機做咩啊？即係我而家有幾願意去同學生 share。我嗰次喺堂上見到啲學生好唔認真啊，即係上下堂同隔籬傾偈，我忍唔住停低，我真係上下堂，我話喂，我真係以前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，我3、400尺住6個人，我話我想你哋認真，我唔係話認真一定到大學一定賺到錢，但係起碼你人生將來有個 choice 啊嘛。係啊，我話你有得揀，你揀好重要。即係而家 Y， 我話我放唔低啫，我揀。我而家可以出去揾份工，我相信我而家肯去做廿老師，佢會請我。我而家去做一間公司嘅 PA，佢會請我啩？我相信係咪先？係我揀，佢決定喺我度，但係我中意喺度做補習，我揀。我就講咗句啦，我話我真係講咗句，我話我屋企以前400尺，我做嘢第一年嘅目標要我阿媽後邊多個0，我要住4000尺，點解唔得啊？咁如果個老師同你講話，佢咁努力，原來都係冇錢嘅，咁我奮鬥有咩意義咧？咁所以你係第一個。問我頭先我點解避開你，我就唔係好想講咩車啊嘛，即係但係我從來冇講過，因為有一次咁我喺旺角揸下車，迎頭有架紅色嘅跑車，真哇呢個車型到 PK，真係太型啦真係，跟住追上去啦，即係覺得好型啊嘛，咁追上嗰個司機我識，佢揸住我架紅色奧迪，但係跑車嚟嘅，我認唔到呢架車，首先我即係覺得哇呢個人揸住架紅色車好型喎，咁我追上去啦，拍齊，我一望。我老母嚟嘅喎，就係嗰下。哇！我老母啊，係啊，跟住哇咁辣嘅咁啊，我仲好記得。係跟住響佢，咁佢好開心啦，偶遇個仔仔咁樣。開心，所以我就係覺得佢嗰種快樂，原來係咁簡單。我覺得你教啲學生嘅時候咧，你又好想話俾佢哋知個世界好殘酷嘅喎。我中意嘅，我想咁噶，好血淋淋嘅喎，血淋淋嘅。又話咩獅子要跑，即係羊，即係羊又要搞，唔係就死咁嗰啲。係啊。接唔接受到咧？其實佢哋10幾歲僆仔僆劇，我覺得佢哋接受到嘅，同埋我覺得都真係咁啊，因為我自己經歷嘅世界都已經係咁噶啦。係所以我成日同啲學生講咪就係、是，你點解要做隻羚羊嘅話，你都要跑快啲。喂，因為獅子最大嘅本能係飢餓啊嘛，大佬，佢要獵食，佢死，唔係你死就係佢死，咁你實跑得努力㗎。係。咁我自己做嘢我都覺得係，即係我阿媽第一日仲同佢講，你可以讀唔到書㗎。佢同我喺天橋入邊嗰陣時，仲有啲人擺啲寬頻啲架，佢話你第日就做呢份工。幾多歲啊嗰陣時？好細個，即係當然又唔係好細嘅，10幾咯。佢會覺得，因為我家姐讀唔到書啊，
係咯，你咪做呢啲咯。咁我會覺得話不成功變成人咯，即係咁嘅咋，純粹係。所以你對學生嗰啲好血淋淋嘅教育，真實㗎，我覺得係嚟自你阿媽喎，因為佢就係帶個仔女，你睇下，企街㗎啦，唔係企街，企喺街度做嘢，企街度做嘢，係企街係。我哋屋企或者成個家族冇大學生。你覺得你阿媽第一次覺得呢個仔真係好勁喎？係幾時啊？有放榜，中午係佢覺得原校升到係冇乜可能，而我做到。但係嗰陣時我就算原校升到，我嘅成績都唔係話去到好誇張。直到我記得印象最大分別啊，出糧咯，好現實。就母親節嘅時候就俾咗一張支票佢，係100萬。第一年第一出嚟做嘢，唔係第一年嚟嘅，唔係第一年嚟嘅，第2、3蚊你當。因為我覺得即係我唔想俾家用，因為我話每個月俾幾多錢好煩。我話不如咁啦，你唔夠就問我使啦。咁我就話呢一張就第一張俾你，咁我都係開張支票俾佢。但係我阿媽冇用過，就係擺咗銀行，佢開咗個 deposit 嘅 account 就淨係擺呢100萬，都幾感動㗎。即係所以我知道呢個100萬對佢嘅心靈係好震撼。咁父親節你俾咗啲咩禮物？都係買下銀包啊、3下袋啊。你有冇好唔開心啊？喂，阿媽一球，我就一個銀包，搞錯啊！唔係，我記得係買嗰隻同一年我買咗隻勞力士嘅錶俾佢。嗰陣時都唔係好難買，又唔係話好貴。幾錢？15鬆 Summer Winner 咯。佢知唔知先？佢知，長期戴住，好威，覺得自己即係你明唔明？因為唔係我哋太窮啊，個落差好大。我明，即係佢我哋鄉下喺中親會嗰啲會打電話嚟去同佢哋講啊。你哋個仔全港見到佢喎巴士，咩而家做到乜乜。咁我爸媽梗係會有啲位，佢哋覺得好威到俾親戚睇啊！你知老一代好融洽噶喎，你哋好融洽，要好孝順噶喎。我唔敢講呢個詞語，因為我覺得咧，好多人嘅孝順嘅定義咧，係要真係擺多時間陪佢哋。嗱，我覺得我唔係。舉個例子啦，我覺得譬如以前我每年6月第一件事係要同佢哋去旅行。咁我得嗰段時間啊嘛，咁我係唔會 care 嗰啲錢啊。你明唔明？咁佢哋梗係好肉痛啦，即係出入你會搭 econ 搭咩咪得咯，諸如此類嗰啲。我話唔得㗎咁嗰啲，即係我阿媽我覺得勁㗎，即係佢去過冰島，即係去過澳洲，去過紐西蘭，去過以色列，哇！去耶路撒冷嚇，即係好 crazy 咯。咁我會盡量同佢哋抽啲時間，所以呢個層面上面，我覺得還好嘅。到而家屋企。唔俾請工人，旺角個 office 冇人做清潔，佢做嘅。你真係唔想，我都唔想喺節目度講呢啲。不過真係好真實。係啊，佢哋好癲。我屋企車租嘅地方，你去過啦，租嗰度就係嗰度啦。佢抹嘅，唔俾有工人。佢朝頭早同夜晚就同我爸每日就做呢啲嘢咯。咁我會覺得係幾融合咯。我去旅行都成個人。仲係好細路咁樣搭住佢膊頭啊！咁我成日都稱呼佢老母噶，即係我完全唔係大家喺度諗下媽咪點，我唔係噶。我話老母翻嚟啦，好攰啊！即係嗰種咯，係啊！即係有時我都好即興噶。譬如我起身嗰日突然間有個會取消咗，咁我喺間房入邊我會打俾佢哋噶，好搞笑。老母換衫，我哋出去食飯，即係嗰啲咯，都幾得意啊！之前你都可能知我隻腳整親。我去嗰次睇曼聯，我係攞住拐杖去嘅。原來生活入邊你去到冇咗一啲嘢咧，你係影響到人哋好多啊！我仲記得啊，我去2日啫嘛，我去睇曼聯對利物浦咯，輸3-0嗰場。係啊，你淨係記得 number 啫嘛，就係輸3-0嗰場。你知唔知我幾 crazy 啊？我去巴黎1 day 飛 Manchester 睇嗰場波，即刻翻嚟，超辛苦，翻嚟就開始病。但係最重要係我係咁啱傷咗。我隻腳，總之你當行都行唔到，我攞住拐杖去，即係我當住孭住個背囊，拖住個 hand carry，右手就係嗰嚿嘢喺度趌下，然後但我一條友啊，一條友，你明唔明？我由巴黎機場咧，我過關去 Manchester 咧，我仲同啲 friend 講笑咁講，我人生未試過喺一個國家咁多元咁包容。我落機啊，我喺巴黎，你知唔知點啊？繞開100幾人，有個人街到我去個閘口度，我真係開心到哇！點解咁好啊？外國，即係我講下先，跟住你知唔知我走嘅時候，你真係一定笑，大家笑硬啊！點解？你知咩事啊？因為巴黎殘奧啊，搞緊，佢以為我係香港選手啊！你明唔明？真係咪黐線先？笑到，因為我周圍見到都係嗰啲
你明唔明啊？周圍好 helpful，哇！每個地方都有啲人喺度幫緊啲輪椅啊嗰啲。跟住咧，我一落機嗰個 moment，國泰已經係揾人當地帶我去到嗰度過晒關。跟住我覺得哇，巴黎好香，我先醒起呢樣嘢，係喎，奧運完咗嘛，巴黎殘奧啊，去到邊啊呢啲？佢哋覺得可能我碌香港選手嚟㗎，係即係參加完運動會遊覽咁。因為我去到英國啦，冇呢支國際場，我去 Manchester 就冇人理我啦。但我喺巴黎個景度，哇，好溫馨啊成件事。最後想問就係，我哋叫會80啊嘛。係。咁你覺得你80歲嘅時候，我想講翻呢件事就係咯，原來去到最簡單，即係唔係錢咯，唔係食啲咩咯，即係要試嘅嘢，好似都試過晒。所以80歲，我諗行得走得已經。我嗰次去睇鐵打，咁我隔離有個叔叔同婆婆兩公婆好恩愛，咁傾偈喎，好啱傾啦。啲場合係咪大家捽腳嘅啫？你又捽我又捽，咁大家好啱傾啦。走嘅時候走咗，咁啊行啦咁啊，咁我同我醫師喺度傾偈啦。我話：哇，佢兩個60、70歲啊，咁90啦。我話唔係啊，你講笑，真係80、90啦。我發現呢個就係人生理想境界，即係你80、90歲，雖然係要上嚟睇一鐵打，行得走得，兩公婆拖住80、90歲，好羨慕，好羨慕。即係有冇拖住唔重要，我真係嗰下我都未去到覺得愛情要大過天，但係原來行得走得，去到一個咁嘅境界都幾自在。有啲嘢咧就係最後結尾咧，我覺得我嘅感覺就係有啲嘢咧，你揀咗就翻唔到轉頭啦。曼聯咪咁咯，好多人都問我噶，我都答佢呢樣嘢。你揀咗型號，你翻唔到轉頭；你揀咗做補習，你翻唔到轉頭；你揀咗呢份工翻唔到。你揀咗曼聯唔係嗰隊曼聯，你都翻唔到轉頭。係啊，我好想逼自己中意第二隊㗎。你知唔知我幾想逼自己中意曼城啊？同事光榮喎，大佬，我又唔使煩，又係飛翻 Manchester， 係咪先？但我心入邊都會覺得，你係中意嗰句嘢，你放唔低。如果唔係叫咩中意啫？你中意就係你唔會放得低，你放得低就唔叫中意啦。所以是但啦，俾多個機會佢啦。我覺得總會轉好嘅。好啊，多謝你今日。冇咁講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我係林日欣，希望80歲嘅時候可以行得走得簡簡單單，咁就係一個好嘅生活。被討論的勇氣嘅足本版，請加入我哋嘅 Patreon 會員，而會員可以足本重溫所有直播節目 ，YouTube 免費重溫，每星期只限1集。你唔能夠隨時拍攞油走啦，咁所以而家好想揾個人去教晒啲嘢俾佢咯。佢將車仔麵嘅料，你可以幻想下蘿蔔、魚蛋、腩汁、沙爹汁，車喺一兜飯度。就知呢個係邊個喎？直頭，你會唔會想結婚㗎都？等你介紹咯，得。我哋有個徵友服務喎。係喎，叫 Mitata， 你需唔需要啊？擺我樣上啊，生招牌幫你哋。咪哥，咁益我。會80係一個希望你喺80歲嘅時候會感激自己 subscribe 咗嘅 channel。我哋會同你一齊學習包括理財、健康、人際關係、心靈等等嘅知識。我哋仲會定期約大家會一會面，互相督促、互相學習，希望可以一齊行到80歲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通知鐘仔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Patreon 會員。YouTube 免費重溫，每星期只限1集，而會員可以足本重溫所有直播節目。另外 Patreon 更加有訪問環節，被討論的勇氣嘅足本版，由醫生教醫學嘅白板醫學足本版，以及更加多不同嘅會員專屬內容。請支持我哋經營呢個 channel， 成為會80嘅會員。為表謝意，每位會員都會收到一張寄到府上以及附有獨立編號嘅實體會員卡，請立即加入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